係點樣咧？Madoka 就係啲 Hey Mandy 識咗個女仔，然之後人哋勁撚沉，跟住佢 IG story 咧特登俾我睇佢戒緊大豆咁樣。吓？係啊，係搞咩咁樣咧？Madoka 佢就係話沉咗個好撲街嘅人。你啊，係啊，但係你我就係嗰個好撲街嘅人，係你有幾撲街咧？你講嚟聽下。就係唔肯同佢拍拖，但係一開頭已經講咗唔拍拖噶嘛，即係齋屌啫。齋做啲情侶嘅會做嘅嘢咯，係點樣咧？即係咁搏嘢都會有嘅，係除咗搏嘢咧，咁攬攬錫錫出街拍拖都有嘅，吓？你哋係點樣？你哋嗰個係狀態係屬於咩啊？你覺得屬於不是情侶嘅情侶關係。？Situationship，冇錯冇錯冇錯，你直接講咪得，我識噶，唔係 crush 啊嘛，唔係不係是不是， situationship，我識噶啦都話屌。係啦，就係有呢個咁你而家問題咯。你而家算唔算係 ghost 咗佢啊？冇應佢 WhatsApp，但係我仲睇到佢嘅 IG 嘅。你冇應佢都算係 ghost 咗佢啦。佢咁咪佢最後講 thank you and goodbye 咁啊費事應啦。哦，係點解會但係就係點解會變成咁啊？即係你可唔可以由開頭去到而家嚇？一開始就係喺 Hey Mandy 認識咯，係啊跟住好快就出咗嚟見面，跟住飲下酒就去咗屋企，好快就有下一步啦。Anyway 就係相處咗幾個月之後，佢太想做女朋友，會令到我好唔舒服。即係佢會問而家係咩關係？嗯，咁我叫佢唔好問呢個問題，佢都咩唔好問啫？即係我警告過佢唔好，我唔中意聽呢個問題。唔係你咪同佢講，咪就係 situationship 咯。好少會直接認噶嘛，因為呢啲嘢。吓？嗱咁啊，你仆街咯。唔點唔認啫？你係咁係都好，但係我見到佢戒手呢一下又有啲揞住揞住。嗱認真，如果你再明確啲表明，一早明確啲表明，你覺得事情會唔會發展成咁先？認真，係唔會，我認為我都好大責任嘅。一定啦，師兄。但係我就唔知呢個位應唔應該再出現翻？喂，你唔好戒手啦。嗱，認真手足，乜撚嘢叫唔好再問呢個問題先？即係逃避咯，好曳喎，手足。Madoka 係好唔負責任喎，你覺唔覺㗎？其實你自己，你唔撚係喎？喂，屌你玩 Hey Mandy 係咁啦，Hey Mandy 全部撲街仔，係咪咁啊？係咪咁啊？我諗住係咯，我諗住大家都有共識嘅，係。但係點知對方唔係呢回事。咁當你唔係呢回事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咪應該果斷啲係去停止呢個事情呢？ Madoka 其實已經係果斷停止咗㗎啦，所以我 ghost 咗佢嘅，好即係冇雖然冇好好咁完結，但係都叫完結咗。但係佢喺完結咗之後先出現呢個行為，就令到我有啲擔心咯。但係過程你係即係佢有提過咩關係，或者係想進一步，你叫佢唔好講啊嘛。係手足，哇！呢個責無旁貸啊！事件去到咁樣，Madoka 咁你覺得我見到一個女生戒手，我應唔應該介入呢？咁你而家想點，Madoka？我就諗緊一係就 unfollow 咗佢，一係就係 reply 翻佢啲 story。唔係咁 reply 翻之後咧，手足
我寧願你 ghost 到底喎，手足。你 reply 翻有仲你唔捨得啊？又唔係唔捨得，即係唔忍心見到咁樣。如果我同你講，即係你唔再喺佢嘅生活或者佢嘅環境入面出現，就係最大嘅補償呢？阿Maduka，咁我都理解嘅，我都明白。即係其實你而家就係想，唉仆街！人哋戒手，人哋即係流晒血，你有個罪惡感，你係想補償。點算啊？但係其實你哇屌，冇意思啦，手足。我就徹底消失咗，對佢最好。你我驚佢再戒，因為但係冇辦法噶喎，係你令佢變成咁噶喎，手足。明白。咁點啊？你一係就你一為人為到底，你同佢一齊咯。咁我又做唔到。咁咪就係咯，唔得啊嘛，得唔會變成咁啦。係走係 ghost 就 ghost 到底咯，認真。收到晒你。係啊，呢啲罪疚感呢啲嘢，你係要背負嘅，因為係啊，唔好諗點樣補救啦。你帶住佢走啦，收到晒，就咁啦。下次唔好再咁啊！唔好話乜撚嘢，唔想講呢個問題，係咪先？你如果你話我就係為 SP，我真係就係想嗰樣嘢，我唔係發展嘅，直接啲講咯。咁唔係咁，如果佢係想向嗰個情侶方面發展嘅，咁大家出現分歧嘅時候，咁其實呢段關係要完噶啦。而家完個點係拖咗啊嘛，係咪？下次唔好咁啦，我哋唔可以話乜你喂屌你，我玩得呢個，我預你都唔係嗰啲嘅喎，你而家變成咁關我撚事啊？唔撚係喎。收到你，收到你。唔好再逃避，即係去解決一啲問題，正面面對佢咯。唔啱傾，下一個咯，就咁咯。Maduka，收到，拜拜。再見，長哥。唉，好撚差啊！屌，真心 Maduka 真係好撚曳。公道講，認真，即係有啲問題咪話喂屌，我唔想講呢個問題，我哋屌完先算啦。我就係想屌閪，我唔撚係想同你嗰樣嘢，你唔好同我講乜 shut the fuck up， 齋屌完走，唔撚係喎，師兄，人哋都想屌，但係唔係淨係想屌啦嘛，已經，唉，公道講係影衰晒 Maduka 呢個名，真係啊，你衰好啦，唔好搞衰埋 Maduka 啊嘛。屌你，Maduka 我蒙古偶像嚟噶，屌！